今次呢個比賽咧，其實我哋只會接受以學校為單位嘅報名啦，咁樣。咁學校咧，如果學生有興趣要想要參加今次呢一個比賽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填妥翻我哋嘅報名表啦，然後傳真或者電郵翻俾我哋啦。咁我哋收到呢一個電郵呢個報名表之後咧，咁其實我哋會用電郵通知翻學校，我哋會確認翻呢個申請啦，同埋跟進翻我哋參賽學生嘅名單。咁我哋都會為參賽學生去開設翻呢一個校園登錄嘅呢一個比賽帳號咁樣嘅。咁呢一個 QR code 咧，咁其實老師都可以scan 翻啦，咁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報名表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報名表嚟嘅，係啦。咁我哋今次再次提一提啦。咁今次咧，其實真係只係會以呢個學校為單位接受報名嘅啫。咁如果依家學生可能已經有使用緊嘅帳號啦，咁樣咁其實咧，佢哋都係需要再申請一個比賽帳號咧，去進行翻今次呢個比賽嘅。咁如果佢哋係用佢哋依家用緊嘅呢一個帳號，而唔係我哋嘅比賽帳號嘅話咧，咁其實佢哋登入咗嗰個頁面之後咧，其實係唔會睇得到任何關於呢個比賽嘅一啲頁面咁樣嘅。咁佢撳咗入去嗰個線上挑戰賽嘅 icon 之後咧，咁其實佢會彈翻去一個網頁入邊，咁可以睇得翻個網頁係點樣報名啊咁樣嘅啫。咁所以咧就建議翻，如果學校真係有學生想要參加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同老師去申請翻呢一個帳號咁樣嘅。咁我哋咧報名表上面咧，咁其實會有一欄咧，就係要翻學校填寫翻佢哋嘅學生總人數啦。咁呢一個咧，咁其實就係會用嚟計算翻我哋最積極參與學校獎嘅呢一個獎項咁樣嘅。咁所以就需要老師幫忙去填翻呢個學校嘅總人數咁樣啦。咁好，咁我哋開設帳號咧，咁其實我哋由今日開始接受報名啦。咁一直到5月13號嘅星期三咧，咁其實我哋都一直陸續收報名嘅。咁我哋收到報名表之後咧，咁我哋會通知翻學校老師啦，咁去跟進翻呢一個遞交學生資料嘅呢樣嘢嘅。咁我哋收到報名表之後咧，咁我哋就會係喺5月15號之前啦，咁去派發翻呢個比賽帳號俾各位老師。咁老師收到呢個帳號之後咧，請單獨咁樣去派發翻呢一個比賽嘅帳號同密碼俾學生。咁因為每一位學生其實佢都只會有一次嘅作答機會啦，咁樣咁佢就會需要用翻佢自己嘅一個比賽帳號去進行呢個比賽嘅。咁老師收到呢個帳號派咗俾學生之後咧，咁都需要提醒翻學生咧，需要喺賽前要事先登入翻去睇翻我哋嘅報名嘅信息究竟係咪正確啦咁樣。咁我哋喺5月11號到15號呢個期間登入嘅話咧，咁學生咧就會可以睇得翻佢哋報名嘅信息啦，就包括佢哋嘅名啦、佢哋參賽嘅組別啦、同埋學校啦，咁呢啲資料咁樣嘅。咁如果真係收到有問題咁樣嘅話咧，咁就請老師啦，咁收集翻呢一啲問題，咁喺5月15號之前咧，咁就通知翻我哋去更改翻呢啲報名信息咁樣嘅。